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 Dragon。今日呢，又係返到我個主場，亦出現呢度屬於5B 期依家賣緊嘅新房。之前平均都過2萬均價嘅，依家12000幾、13000幾，而且係最靚嘅樓王位置。我哋上去睇下呢4個戶型啦，依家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。OK， 我哋而家上到17樓呢個示範區，嗱，電梯出嚟就係咁樣行入去㗎啦。我哋而家睇嘅係03單位，呢個就好傳統嘅82方嘅3房。嗱，照樣啦，廚房、陽台加埋呢個贈送嘅位置啦。重點係呢個 view 南向嘅，喺成個紫馬嶺加五桂山，仲加埋易翠園嘅園林啦。我哋呢一期嘅法式園林都好正嘅。嗱，呢度睇出去可能覺得唔係咁近啊，但係現實中咧，你係會覺得前邊嘅紫馬嶺公園同埋個五桂山景觀係好壯觀嘅。嗱，呢期嘅設計咧，其實除咗優化佢個朝向之後咧，仲加上戶型嘅整體優化得幾好嘅。3間房都喺南向，仲有個大陽台，加埋個廳。呢個單位其實都幾正嘅，全南向戶型，以前係冇嘅，唔使諗嗱。可以睇到採光，依家晚上6點幾啊，大佬無坯房，仲有呢啲採光，仲可以整埋南北對流。呢個就主人房景觀啦。OK， 我哋依家去睇第2個戶型，同樣我哋依家睇下獨立嘅一戶。呢個咧就係01嘅單位啦。呢度仲贈送咗一個入戶空間啦。呢個係新起嘅大平層，200幾到300幾方嘅。我哋睇翻嚟，採光喺呢一期真係好正。嗱，照樣南邊咧都係山景加埋成個易翠園嘅園林啦。呢邊北邊咧其實就係睇翻城中村咯，同埋一啲地標咯。嗰邊就係萬象匯啦。呢度。同埋嚟呢度附近仲有個好近嘅商場富日城啊，依家比較 hit 嘅，同埋人流真係非常唔錯。呢度過去揸車都係幾分鐘嘅啫。樓下咧呢條就係叫做孫文東路啦，係以前嘅主幹道。不過依家其實到晚上都好少車行，所以唔需要擔心噪音呢方面。我哋繼續睇翻呢度，所有嘅戶型都係方方正正嘅。房呢個又係房，呢個就主人房啦。睇下採光真係呢一期係最好嘅優化得。我哋接住去睇個細單位，睇個2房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86方嘅2房，東向嘅。睇下呢個景觀，開個門先。同樣都係睇翻富日城啦，同埋有少少嘅小區園林，不過主要都係睇翻呢邊個景觀為主吧。2房設計，86個方，實用率咧同之前係冇乜區別嘅，主要都係戶型嘅優化同埋朝向。嗱，呢啲房依家性價比真係好高。